做咩事啊，爹？唉，我估唔到知府咁快下公文，叫我將我賣翻嚟，聽朝早就要行刑。哦，我睇呢件事一定有冤情嘅，我而家都唔知點。俊卿，阿爹，不如你親自入監房，向呢個犯人查問下，希望有其他嘅線索可以替佢伸冤啦。阿爹，你講得啱，我今晚去。
明哥，血嬌。參做個恃勢的人，害到你要死，我哋要分離，我一定替你報仇，我要告佢，我要行刺佢。千祈唔好啊，明哥，你咁樣做法，無異以卵擊石，斬田參將嚟將你難為嘅咋。怕乜嘢？你都定咗死刑啦，唔通我怕死咩？我一於係咁做。咁即係無謂犧牲嘅啫。如果你真係愛我嘅，你就要聽我嘅說話，因為我仲有個年老嘅媽媽，冇人照顧，阿爹又出咗外，唔知幾時至翻得嚟。如果我死咗，你要發奮向上。希望你時時睇下我阿媽，咁我就非常感激你噶啦。明哥，呢塊玉係我最深愛嘅，我而家將你送俾過你，咁你以後見佢等於見我面一樣啦。嗱，大老爺。哦，大老爺，呢塊玉係你嘅咩？係我爹俾我嘅。咁你阿爹點得嚟？你知唔知啊？